我喺廣西南寧睇下廣州粵語同南寧白話互同之處。李生，你係邊度人？南寧本地人。我而家出咗啲題嚟考下你啊！叫人 L 人去玩去耍去邊度？去邊啲？小朋友細鬼咁老豆呢？老豆咁啊老母呢？老乸嗱，好似呢度有個水溝呢。水溝。我食咗飯，我飲咗水，點樣講呢？我食奶飯，我飲奶水。食奶飯飲奶水啊唔？係奶啊，係奶。拉就係粵語廣州白話嘅左嘅意思啊！我中意你，你中意佢。我中意你，你中意佢。哦，揭鹹菜呢？鹹菜。啊，咁你好鹹濕呢？你好鹹濕啊！你好鹹濕啊！ 1、2、3，三有啲口水喺度啊！翻滾啊！南寧白話同我哋廣州粵語呢，其實佢呢都係同根同源嘅，所以我哋兩廣都係一家人。對對對都歡迎你嚟廣州玩。好，多謝你。